嘅相，哇，睇到一晒米，好似大花痴咁啊！咩奇嘅啫，咩神秘啫？幫人仔細個啊，好靚啊，龍啲頭都做咗啦。咁啊，男人見到靚女相啊，梗係眼金金噶啦。係啊，好緊張張相啊，我睇人哋黑上手嘅。係啊，乜你啲新鮮蘿蔔皮啊？有靚女會中意佢？哦。係咯，唔關我哋事啊！咩唔關我哋事啊？你唔聽啲街坊講咩？個衰女包啊，同我嗰日啲阿哥啊，哇！如果真係衝咗第二個人，咁咪我哋死心咯！可能個冇計計咧，見到咧過唔到個極關係咪？冇人咁啊，偷第二個咯！將我而家佢係咁啊！唉，我燒都爆咗我啦咁就，一天都光晒啦！唉，唔會㗎，實際公係咁樣，啲人佢哋咁講。